好啦，咁我嚟到第11題啦。佢就話 in a school 啦，40% 嘅人咧係女仔啦，beta percent of 呢一抽女仔啦係外國人啦。好啦，然之後30% of 剩低嗰批男仔係外國人，跟住同你講咧，外國人嘅總數咧係等於女仔嘅總數喎，咁就叫你揾翻呢個 beta 出嚟咯。咁我MC 都係老屈嘅啫，咁假設成個學校有100個人啦。OK，咁40個係女仔，60個係男仔啊，呢個 O 唔 OK 先？如果 beta percent 係女仔係 foreign 嘅話，即係40乘 beta 除100咁多個學生咧係 foreign student 咯。然之後30% of boy 係 foreign 啦，即係60乘0.3啦，即係18個 percent。OK，即係18條友啦。OK，跟住咧 number of foreign students 即係兩個加埋啦，係等於 number of girls 嘅。number of girls 係幾多？係40。OK，今日都計數機啦喎，40減18啦，除翻0.4啦。OK，beta 就係55，答案就係 C。